細句，阿爸，新車嚟喎，係啊，新㗎，有冇壞車啊？冇壞啊。哦，我架車壞咗啊。不過你啱，個位你嘅，你千祈唔好走開啊！我就住喺附近嘅咋，我上去打個電話，叫人嚟抬走架爛車，個位讓份俾你，你唔好走開啊！唔好走開啊！我睇住架車啦，拜拜，好爽啊！喂，阿伯、阿叔啊！各位街坊，你哋都睇到我嘅腳㗎啦。我阿媽啱出咗院，我趕住上去餵佢食藥㗎嘛。嚟一推架車啦！幫我手啦！係咯，睇下腳出嚟啊！嚟推啦！大力啲！推啦！嚇！喂，唔好推啊！唔好推啊！我架車喐得啊，喐得啊！我走啦，我走啦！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唔知你行動唔方便㗎，對唔住，係我錯，係我唔啱，我走啦，讓返個位俾你啊！哎呀，我走啦嚇！哎呦！嗱，我冇掂過你架車㗎嚇，唔該晒啊，對唔住啊。Thanks，光頭佬，好爽啊！A1A，喂，邊個啊？揾姓麥㗎。你好靚仔啊！你好靚女啊！入嚟啊！你仲未知我揾邊個？入嚟先講啦。哦。好靚。你快唔快啲啊？今晚平安夜自己孤零零喺屋企，都冇人約我。咁你去唔去 party 啊？老豆從來都唔俾我去夜街㗎喎。嘥氣，可惜。我會再嚟嘅。喂，你仲未話你嚟做咩喎？啊係啊。我送個新車嚟俾《新生日報》嘅麥先生，你老豆係嘛？哇，老豆有架新車啊！靚唔靚㗎？係咪 party 啊？唔去啊！紅色嘅 ET1985喺樓下，自己去睇啦。哇，好嘢！快手啦，快手啦！喂，你嚟睇下。做咩啊？係咪嗰個？嚇！嚟，劈晒佢上車，等佢有咁遠時去咁遠啊嚇！爽啊爽啊！哇！有無賴搞你老豆架車，我去報警。999。唔好打。點解？拆緊車個無賴係我老豆嚟㗎。哦，為咗伸張正義，我更加要打。都話唔好打咯。咁你咪 party 啊？咪去咯。好，放佢一馬。老豆啊，架車係你㗎。老豆，老豆啊，架車係你㗎，車匙喺度啊。嚇！哎呀！快同我追翻架車啊！喂！停車啊！停車啊！嗱，此處不便久留，今晚8點喺樓下等你，不見不散啊！哎呀！你千祈要記住，啱寫你嘅人叫阿 John。哇！奇蹟，奇蹟，奇蹟！今晚見，拜！啊！呢袋爆我劈死你！咪走啊！仲走！喂，不如唔好翻你屋企咯。咁去邊啊？梗係我屋企啦嘛。你又想？想啊，我想啊。我老豆剃光你個頭啊，佢好惡㗎。而家仲咁早。咁你想點啊？佢瞓咗㗎啦，乜都睇唔到㗎啦。係啊，我喺度揸粉㗎咋。哇，上樓。唔好咁啦，我老豆喺入邊啊。好啦，拜拜。哎，唔好望嗰邊。
唔好出聲。咩嚟㗎？你而家望得啦。你食我一啖，我食翻你一啖。家婆食咗啦，拜拜。啊，唔肯夾住個波食一啖啊！唔得㗎，我老豆可能喺入邊裝緊我哋啊！你老豆當冇到啦！哎呀！哦，唔得，你會攞走個波嘅，咁咪俾你錫到，咁俾你揸啦。又好。細伯，所以細伯有嘢同你溝通。我冇嘢同你溝通啊！我有啊嘛，冇咧，來啦，冇啊！入去啦！喂，細伯，你冇惡意㗎？絕冇惡意。阿女，唔關你事，你快入房先。早唞。哇！你個女間房啊？係啊，細仔，不過你死咗條心啦，你呢世都唔使旨意入去噶啦，過去嗰邊溝通下啦。啊！我應承咗我阿媽今晚早啲翻屋企陪佢㗎。哦，咁怪袋嘛，等陣就知道係咪咁怪袋啦。飲啲乜啦？是但啦，啤酒啦。冇啤酒啊？啊，咁我飲水得啦。同你嗒飯杯啊！烈酒我唔識飲㗎，飲少少試下啦嘛。唔係咧，阿媽話會走到真言，好危險㗎。唔好成日聽阿媽話，聽細伯話。嗱，夠就出聲啦。哦。夠未啊？夠啦，少少夠㗎啦。加啲水嘛。誒，唔好溝啊，溝親會失真嘛。哦，嚟啦，咁就試下啦。啲咁多咯。啊！哇，好窮啊！你屋企做成行㗎？我覺得屋企做邊行業我無關，年青人應該獨立自主、自力更生，啱啊，細伯。有道理，整好啦。少食。哦，唔食煙唔飲酒，真係怪袋啦！你唔飲得就飲少少，唔緊要㗎。嚟啦，除兩啦。少少好啦。好。啊，成個好酒量喎。未算啊，我嚟啷口嘅啫。哦。係啦，細仔，我有一兩個問題想問你。細伯都唔使問啦，我個個女朋友啲老豆都係問啲問題㗎啦。嗱，第一，你梗問我而家揾幾多錢一個月啦？咁我話俾你知，而家收入幾多唔緊要，將來嗰啲先勁。第二，你梗問我中唔中意你個女啊？有咩打算啊？係嘛？咁我會發覺你思想非常咁落後，點解？因為，唉，而家男女平等嘅社會，你應該反問你個女，對我有咩打算？會唔會撇我，令我傷心？唉，細伯，男人嘅心靈非常脆弱嘅啫。唉，俾女人撇喎，幾慘啊！你話係咪？飲啦，飲啊！老實講，細伯，我問你，伯母未死之前，你有冇滾？冇，真係冇。有啊有啊。咁你爛唔爛滾啊？爛啊爛啊，係咪㗎？絕對係喎。好，我同你做個身體機能測驗，睇你嘅生理狀態勁唔勁啊？嚟，攞隻手出嚟，好似我咁擺喺台度。擺好未？擺好啦。嗱，呢隻咧就代表你嘅消化系統，咁
咁你一日食幾多餐飯啊？得。嗱呢隻咧就係你嘅排泄系統，咁你一日去幾多次廁所啊？得啦，5到50次都正常噶啦。嗱呢隻咧，點解唔問呢隻啊？唉，呢隻你嘅性機嗱，我哋先要了解咗你心臟先。咁你心臟每分鐘跳幾下？得啦，有跳就得啦。咁問呢隻咯喎，喂，好勁㗎，得唔得㗎？得乜唔得？好，俾個機會你。嗱，我問你啦，你最 fit 嗰陣啊，1年可以同女仔親熱幾次啊？啊，佢有排數喎。咁你慢慢數咯，我等你。唔得嘅，我話你唔得㗎啦。唔係啊，我隻手指唔喐得啊。我話你個更年期。會唔會時去㗎？你去嗰啲地方落後㗎啦。等我第時有機會帶你威啊！時代，點解你嘅酒量佢勁啊？講咪啦，嗰啲女仔老豆個個都想話灌醉我喎，結果咧，梗係俾我懟冧晒。抵啊抵啊抵死啊！咪仲有啊仲有，廁所喺邊啊？直行啊，轉右轉右啊！快啲翻嚟講結局啊！得啦，其實結局我都諗到咧，梗係入咗個女仔間房。真啊！你啊想我出來嘛？我真啊！仲賺。今宵的你可憐還可吻，目睹他遠去，他的腳我追咗我老豆啊！喂，咁我點啊？請你飲啲酒啦。咁又唔同。他朝你將無窮的後悔，這一生你目睹他遠去，他的腳印心中永印，糊塗是你的一顆心。